差唔多要裝浴瓶啦，咁啊裝浴瓶之前我哋就試多一次水啊。咁啊試係做乜嘢咧？主要係驚呢啲位會漏水。如果裝浴瓶先知呢啲位漏水咧，或者呢個位漏水咧，咁就大鑊㗎啦。咁你要拆翻個浴瓶出嚟㗎啦。咁啊而家試一試佢先，咁啊肯定咗個企缸冇漏水啦，先再裝浴瓶，咁啊最安全啦。如果唔係真係自己揾自己笨嘅啫。嗱咁就試水點試咧？一定要夠水滿。嗱滿到呢度，嗱睇呢度先啦，過晒機仔呢度啦，過晒機仔呢度啦，咁啊試一試佢，咁啊試2-3個鐘頭，冇漏水就 O K 嘅，因為做咗瓷磚之後咧，有冇漏啊？其實好易睇到㗎啦，你見到㗎啦，啲漱口粉咧乾爽嘅，如果有滲水咧，啲漱口粉咧就會轉色嘅，變咗第二隻色，即係會深咗色嘅，咁而家睇到好清楚啦。啲漱口粉咧就冇轉色嘅，乾爽嘅。咁啊機仔底呢度啦，機仔底呢度就一定冇㗎啦，因為呢度咧我哋用膠黐嘅，就唔用膠砂，直情用啲外牆膠，用結構膠黐嘅，即係大豬腸。就咁睇得好清楚啦，全部乾爽冇事嘅，咁啊〜試完咁可以安心裝浴瓶啦。好啦，咁啊試完水啦，咁啊順便試埋個去水好唔好去啦。唔好整到咁污糟。去水都好好去，嘰嘰聲。咁啊呢個企缸叫完成㗎啦，咁可以放心裝浴瓶啦。